嚟到我哋居英私樓生活技能2家居裝嵌篇2啦。咁喺上一集呢，你哋都會見到我哋呢已經包括咧裝嵌咗一啲床啦、書台啦、書櫃啦，同埋拆咗咧梳化啦同埋茶几出嚟用噶咯。咁喺呢一集裏邊呢，咁我哋會繼續安裝。咁今日呢，我哋就準備咧砌埋2個電視櫃。咁2個電視櫃咧都係同款嘅，咁主要咧都係長長地嘅設計啦。咁上邊咧我哋諗住放一個大嘅電視啦。咁底下嘅櫃桶咧，其實就可以做一啲收納嘅動作啦。咁好啦，有啲朋友啦，或者係有一啲以前嘅客人咧，都會問嘅，嚟出英國啦，有啲咩要帶過去，有啲咩唔帶過去啊？我第一個講唔帶過去嘅咧，係一定係電視機。咁一來咧，其實咧我哋香港電視機嘅製式咧，同英國嘅製式咧都幾唔同嘅。咁帶過嚟咧都未必有用。第二咧就係其實喺英國嚟講咧，亦都唔係所有嘢都咁貴嘅。好似電視咁啊，平時50吋嘅話呢，我哋見到最平呢可以去到280磅嘅喎。咁如果65吋嘅電視呢，咁大概呢喺450磅起呢已經有選擇啦。當然啦，如果對電視有啲要求，買一啲 OLED 嘅話呢，咁大概75吋呢都係2400磅左右。而我哋今日發覺85吋嘅 Samsung QLED 8K Smart TV 嘅話呢，更加呢由呢原本嘅價錢6500磅呢，可以減到呢4000磅呢就可以有啦。咁所以呢，如果對 TV 呢係有一啲要求嘅話呢，可以慢慢揀，你會發覺呢有好多趣味喺中間噶。另外仲有好多朋友咧都會見到，哇咁誇張訂咁多家私，你係咪去咗高德家私鋪㗎？咁其實咧我好大部分嘅家私咧都係同一間家私鋪去 deal with， 因為咧我唔想個運送咧比較太麻煩，我希望佢哋可以一 lock 過咧就可以運嚟。咁而喺 Made 落完 order 之後咧，其實我係可以咧 request 佢哋咧儲貨3個月咁去寄出嚟㗎。咁所以咧都可以預先咧揀定一啲家私，又唔驚咧嚟之前咧冇人收，或者咧嚟到咧要等好耐先會收齊貨啦。咁雖然咧聽落去咧好似無縫接軌咁但係佢哋個效率好快。落完貨咧，我想做一個咧 gather 翻一個 delivery 咧，佢哋已經出咗貨啦。咁所以咧好不幸地咧都要麻煩朋友咧幫我去收件。身邊咧好多朋友以為我訂咗好多家私鋪咧，都不斷問我嘅，除咗咩，仲有啲咩選擇啊咁樣。咁所以咧，我哋咧今次喺呢段片咧嘅 description 裏邊咧，都會加多一啲咧其他嘅選擇。咁當然 IKEA 係大家咧都會覺得比較容易嘅。咁講開IKEA 有佢個好處，咁除咗咧可能個質量未必係個個都覺得咁好之外咧，但係價錢真係抵嘅。除此之外咧，佢哋就會有 assembly 嘅加錢嘅部分啦。另外有啲家私鋪咧，亦都可以連埋咧唔需要加錢啊。不過咧你買嘅時候就係出自喺個價錢身上，連埋咧 assembly 裝好晒咧送去你屋企。咁而我揀嘅 Made 咧係冇assembly 呢個部分嘅，都係要自己咧去砌翻。咁不過咧，我又覺得喺嗰度可以揀到自己中意嘅家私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咁大部分咧喺英國嘅家私店咧都需要自己去砌噶啦。咁今日咧我哋就砌燈啦。咁我裏邊咧就發現咗5個 defects。咁好簡單，同 Made report 翻嘅話咧，咁就可以處理啦。Made 咧通常都會安排咧4個方案俾大家嘅。第一就係無條件咁幫你去換貨啦，做一個 replacement。咁第二咧就係佢哋嚟 collect 翻個貨件咧，你就 refund 啦，唔好再買。咁第三嘅話，如果你仍然想繼續買，但係又覺得唔係好大嘅 defect 你接受到嘅話咧，佢哋都會賠錢安慰你嘅喎。咁喺賠錢嘅部分咧有2個選擇嘅。第一就係會 partially refund 去你俾錢嘅戶口度啦，又或者俾多啲嘅額外優惠你，而作為你下次 next purchase 嘅 voucher， 俾個 code 你咧可以選擇。咁所以咧我都覺得咧跟佢哋買嘢咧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
嚟到咧當日夜晚嘅主菜啦，係我最中意嘅燈嘅部分，就係砌燈啦。咁喺裏邊咧，我哋咧就分別咧砌咗一啲坐地燈啦。咁喺裏邊都係諗住係一個輔助嘅燈光嚟嘅。咁啊，事實上咧，其實英國咧而家嘅紫外線咧都比較高啊。咁我自己本身又有散光咧，出街都已經好辛苦。咁啊唔係好咧抵受到咧太光咧喺個廳度生活嘅。咁咧有呢一啲咁情調嘅燈咧，咁其實可以幫到手。除此之外咧，雖然咧繼續去拆箱咧係原先訂好嘅貨啦，其實我嚟到咧都忍唔到買嘢嘅，我都訂咗咧戶外嘅星星燈。咁啊嗰樣嘢咧係會令我咧熟習呢個環境，或者覺得呢個屋裏邊啦增設一啲咧親近感啦比較好嘅一啲輔助嚟嘅啫。所以咧當晚咧我哋就裝埋咧一個太陽能嘅星星燈，夜晚佢就作咗起嚟啦。咁喺有咁情調嘅地方嘅時候咧，我哋咧就食咗一個好滿足嘅飯。亦食完飯之後咧喺個梳化度咧攤咗一段時間。嚟到第4日咧就係我哋預先嘅復活日嚟噶啦。咁喺預先嘅復活日裏邊咧，我哋咧已經係諗住咧嗰一日係唔需要太忙。首先咧，呢個復活節咧係好特別嘅，我哋係過咗咧勞動節咧之後咧先有復活節嘅。一起身咧就已經咧有啲復活蛋喺度等我哋啦。喺門口咧你會見到啦，裏邊咧有3個咧垃圾桶，我稱為復活蛋，因為咧我忍受唔到咧我哋一路拆箱嘅時候咧太多嘅垃圾啦，咁所以咧有呢個箱嘅時候我好開心。咁呢幾個垃圾桶其實仲有一個細嘅垃圾桶，嗰個係裝廚餘嘅。點解咁開心呢？其實咧我好開心有呢個效率啦。呢幾個垃圾桶咧，其實係我第一日咧落機嘅時候咧去 order 同 City Council order 嘅。咁所以咧佢咁快送嚟咧，我都會覺得咧好唔錯。好啦，嚟到呢度咧，我哋有個廢料處理嘅小貼士。咁我哋總共咧，其實咧，我哋係收齊4個垃圾桶嘅，分別咧就係藍色啦、灰色啦、綠色啦同埋啡色。藍色咧仍然同我哋香港一樣係裝廢紙嘅。另外咧，灰色嘅話咧係裝一啲咧 general waste 嘅。好啦，綠色嘅部分咧就係裝廚餘啦。咁廚餘之外咧，仲可以擺一啲 garden waste 落去噶。咁而啡色嘅話咧，就會擺膠樽啦、玻璃樽啦，同埋一啲鋁罐嘅。提翻大家，每個 council 咧用嘅垃圾桶顏色咧都唔同噶。咁你嚟到之後咧就要睇清楚。咁啊，呢度有個笑話出現啊，有啲朋友就話：行街見到個 lunch box 喎，咁啊 Joseph and Joseph，我話冇理由噶，家居店嚟噶嘛，咁點會擺 lunch box 噶？其實呢一個咧係廚餘箱嚟噶。咁我哋初頭都諗住買噶啦，但係原來 council 可以免費拎，咁我哋梗係免費用佢灰色細細個嗰個啦。另外咧，如果掉廚餘嗰個垃圾袋咧，其實都係一啲要可溶解嘅垃圾袋嚟嘅。咁啊，我哋個 council 好好啊，咁亦都係免費咧可以申請埋攞翻嚟嘅。好啦，咁準備咧收垃圾日啦。咁收垃圾日嘅 schedule 啦，日子咧其實都要喺 council 度咧睇清睇楚先推邊日邊個垃圾桶出去噶。咁啊，當你推晒啲垃圾桶出去嘅時候咧，垃圾車走咗之後咧，呢一個係好常見嘅景象，會見到啲垃圾桶係隨處放嘅，有陣時會去咗啲鄰居度嘅。咁啊，只不過咧係會 stick with 同一條街，所以呢度亦都會有另外一個小貼士，就可以喺垃圾桶上面咧寫低佢哋嘅名牌啦。咁 Amazon 訂一啲貼紙，有埋自己嘅街號咧，都係好平嘅啫。另外仲要提一提啊，大型垃圾啦，究竟可以點算呢？咁其實仲有一個折衷啲嘅方法，就可以咧 book 架車翻去咧 Council 指定嘅大型回收地方。話明咧，今日係我哋嘅復活節，我哋一定要令自己咧開開心心嘅，所以我哋都邀請咗咧機械人去幫我哋手嘅。機械人咧開動嘅期間咧，我哋首先咧要去幫我哋度位先。先前咧我哋實在太亂啦，所以咧冇放過去出嚟咧幫我哋度位。咁講開咧吸塵機械人啦，咁有啲朋友都會問嘅，可唔可以擺上地氈度啊？咁樣我哋就冇，我哋主力咧都係擺喺咧樓下呢個 floor 度用嘅。
點解要帶過嚟呢？我哋有睇過價錢嘅，喺香港啦買同喺英國買同型號嘅話呢，其實英國咧大概貴咗1倍又多。咁我哋橫掂都喺香港用開啦，所以我哋都帶佢哋過嚟。帶咗佢過嚟之外呢，呢一個機械人除咗可以吸塵呢，都可以輕微洗地嘅。咁我哋而家亦都有個 practice 嘅，每朝咧就校翻好一個啱嘅時間咧，就幫我哋吸下塵啦。咁見完啲垃圾桶咁開心咧，我哋咧都忍唔住啊，食咗個 tea。咁喺機械人咧清理緊嘅時候咧，其實咧我就發現咗一張 leaflet。咁既然美國隊長話食 tea 唔夠飽，咁我就睇到呢張 leaflet 咧係有個 promotion code 喎，咁梗係用啦。呢個 apps 咧叫 Gorillas。咁 Gorillas 其實有咩好呢？佢係 promise 咧20分鐘就可以送到噶啦。咁佢揀選嘅貨品咧都可以有好多選擇噶。咁我當日咧就揀咗一啲凍肉啦、奶啦、雞蛋啦，甚至乎一啲咧清潔用品啦，去送嚟我哋嗰個屋企。總共28件貨品嘅時候咧，佢竟然真係可以喺18分鐘嘅時候咧已經到達。咁我覺得咧喺香港我都未遇過。咁之後咧，我亦都試咗幾次嘅時候，發覺買3件貨品咧，竟然可以8分鐘到，咁快過自己換衫出去啊！咁有興趣嘅朋友咧，都可以 download 呢個 apps， 咁透過呢條咧 referral 嘅 link 咧，就可以咧有10磅嘅 discount 啦。同樣地，如果你用呢條 link 嘅話咧，我哋可以享用 further 下次咧10磅嘅 discount 嘅，所以你哋都可以同你嘅朋友再分享噶。最後咧就功德圓滿啦！食飽之後咧，再可以用埋咧我哋嗰個洗碗碟機啦，咁咧就過完圓滿嘅一日。好啦，嚟到呢一度咧，我哋會講下我哋嘅下集預告啦。下集咧，終於咧會講一講我嘅本業啦。咁我本身咧，其實咧已經喺香港咧做咗當年嘅地產行業啦。咁喺裏邊咧係專注咧做一啲海外物業，而喺海外物業裏邊咧 deal with 咁多個 cities 或者係 countries 咧，英美澳加咁樣嘅話咧，其實英國咧亦都係我嘅主打。咁可能咧，以前都因為喺英國裏邊咧生活過、讀過書。除此之外咧，咁我亦都有處理香港嘅租務啦，同埋咧香港嘅買賣嘅。下集嘅預告就係英國揀擇1樓宇使費篇啦。如果你想知買賣一個英國物業需要 deal with 嘅一啲使費嘅話咧，咁留意我哋啦。拜拜。